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近嚟街市見到好多合掌瓜，出街食飯時啲例湯都有呢個合掌瓜湯，天氣乾燥，煲清清地嘅合掌瓜湯都唔錯。用咩嚟配搭？粟米啦，加一個蘋果同埋豬展骨嚟潤一潤個肺。網上朋友見我成日都話咩潤肺，係啊，真係嘅，好多人都需要潤肺嘅。呢個疫情令到呢啲人嗰啲肺咧成日都好似唔清啊，咁啊最好就煲多啲潤肺嘅湯啦。咁我亦都飲好多潤肺嘅湯嘅，就係咁，中國人就係傳統就係咁樣嚟到滋潤自己噶啦。阿媽廚房。合掌瓜係一個葫蘆科刺果瓜屬嘅植物，因為佢個形狀啊似2隻手掌合十，好似有祝福人哋意思。第二個名又叫做合手瓜、拳頭瓜，個皮上面有一粒粒刺咁。原產就喺墨西哥、中美洲同埋西印度群島，喺1915年就傳入咗去中國。雲南、浙江、福建、廣東就最多。本來啲酥咧係好有用，糖尿病咧就煲啲深酥嚟飲，但係因為咧你煲咗之後咧，佢浮喺啲湯嗰度咧好韌啊，所以我唔要啦。始終飲湯唔係煲水啊嘛。合掌瓜有啲刺喺度喎，小心喎，真係吉手。我一可以個核可以去，有可以唔去嘅。咁我哋咧可以放咗啲粟米落去先，嗱，放埋果皮。一落咗啲骨頭同埋肉先，呢個時候咧就處理下個蘋果，準備一啲水先。我哋落埋蘋果齊，佛手瓜湯咧係唔需要煲咁耐，轉晒透明色嗰啲，基本上已經得㗎啦。可能有啲人問合掌瓜使唔使去皮？皮係比較硬，食得出嚟嗰時咧就好睇啲。煲嗰時嚟咧唔會軟晒，煲到溶你就有塊皮護住佢。我中意佢溶晒湯度咧，咁你可以去皮嘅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